長期縮肚。我講先，你講先，先請然後教，再請我就教。大家好啊，我叫 Andy Choi 啊，我知道你域係防火門工程啦。如果你問我點解會加入 Value， 不如先從我第一個揾我入嚟嘅朋友開始啦。冇見咗佢10年嘅一個朋友，有一日佢同我講話，咦，有個行家想識我。我心裏邊諗，喂，喺呢一行我咁耐，有邊個行家未見過呢？如是者，咁我睇下膽粗粗出去睇下邊個啦。一見面嘅時候，原來佢喺呢一行都識好多人喎，但係就唔識我喎。我心裏諗，我都唔識你喎。咁我咪再問落去咯，咁佢就話原來佢做自動盤嘅喎，結果佢真係唔識我。我以為我自己喺呢個行入邊有翻咁上下知名度嘅時候，原來出邊嘅世界都仲有人係唔識我，就係咁樣，所以我就膽粗粗咁入去睇下係咪真係咁多人唔識我呢？咁呢個就係我當時點解會參與咗個實體會嘅一個狀況咯。啊，副主席你呢？咁我叫咩名？我專業領域係保健品訂製啊。咁我當初加入 Value 咧，純粹係一個信念嚟嘅咋。咁啊，基於就係我哋一位供應商啦，亦都我哋嘅 trading 嘅 partner 啦。咁啊，提議下叫我哋嚟做嘉賓，參加呢個 Value 嘅分會。咁其實當初朦朦朧朧嘅咋，其實都係諗住喺度揾一啲嘅合作嘅機會啊。聽到呢度有幾十個老闆，咁就睇冇啲合作嘅機會咯。因為客戶本身就係香港勞工嘅藥房啦，咁其實係比較狹窄嘅。喺度入會就係想尋求一個新嘅方向，因為聽到原來 Value係有各行各業嘅老闆，全部都唔同專業嘅喎。咁當初係諗住打入呢個國內嘅市場嘅，咁點知慢慢呢度留嘅時間耐咗嘅時候，係有啲新嘅商機，你諗都未諗過嘅。咁啊，我都做咗3年會，今年嘅叫第3年嘅會員啦。點解仲留喺度？其實都係好相信喺 Value 係會有唔同嘅生意嘅伙伴啦，嘅唔同嘅老闆啦，會俾到啲你諗都諗唔到嘅資源俾你嘅。第一年啦，就係純粹就相信呢件事會發生啦。第2年自己再付出，到第3年嘅時候，再出入唔同嘅崗位啦，認識多啲唔同嘅會友啦。咁其實真係好好彩。咁今年係收到嘅收穫，就係同呢個你本身想象唔到嘅 market， 居然喺我哋呢個保健品訂製呢個行業，本身係淨係服務藥房業界，居然係可以同一個上市公司有一個合作嘅機會，加入咗 Value 係會有機會揾到啲你諗都未諗到嘅嘢，就係呢個有無限嘅可能性。咁我點解會留喺 Value 啊？舊年2024年3月開始入嚟啦，咁啊而家就嚟2年啦。發現認識嘅嘢呢，其實我以為以前係我識好多嘢。咁但係入到嚟之後，原來我識到好多唔同行業嘅老闆啦。咁其實同佢哋嘅溝通入邊，發現咦，其實自己都井底之蛙嚟。有好多方法，以前諗住自己一條心，因為自己係老闆，諗住嗰個方法啱。咁但係就死衝難衝啦。發現原來我溝通多咗之後呢，其他嘅會友啦、老闆啦，其實佢哋嘅思維可以令到我更加快去達成到我想做嘅嘢。攜手，財神你正。